歡迎有朋友開之前啲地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今次嚟開我嘅好耐冇開過嘅科羅塞克，咁有架布加迪追緊上嚟，我要甩尾，衝咗過嚟，再轉完之後即刻加速，呢個加速度都唔錯。呢個彎再甩尾，OK 再加速。我呢個彎再甩尾，撞咗，我呢個360度咁轉。後邊追到架上嚟，呢部車升級咗之後真係快咗好多，直接去到150。呢個彎再嚟多個，咁直線加速，咁喺度再甩尾，再加速，呢個位再飄，係咪？冇人追得到嘅，暫時就呢個位轉，我咁尾一排又直線加速，踩到盡。我呢個位再轉，哇！就到終點啦前邊。呢條片嘢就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